學會如何來消化。逢星期一至五晚上10點至12點，香港電台第二台，陳淑蘭、陳子清、吳家樂、彭詠儀、林思敏，他。有我哋，有快樂。今日嘅嘉賓係時裝設計師 Cindy。我哋邀請呢一位嘉賓呢，其實我真係識咗佢好多年啦，但係我真係唔記得咗喺邊度識佢，佢都唔記得。就係我哋嘅設計師啊 ，Cindy 你好。Hello Cindy 你好。Cindy 你好。你好啊。嗱，我平時好謙噶嘛，我就話咧我唔會講嘢，結果講好多嘢嘛。今日我真係應該係真係好謙啊，因為唔識問，想唔謙都唔得。咁啊要交俾吳家樂同埋陳子清。陳子清就問下 Cindy 咧嗰個發展史啦，而你咧就識得喺嗰個即係車工啊等等咁樣問，我就收住人工做聽眾咧。我開道門俾你出翻去先。唔係，坐喺度有人工收。我想話俾你聽，其實咧即係薑係越老越辣。係啦，呢度冇老薑噃。廣播界天花板係點咧？就係話我真係唔識問㗎，但係你睇下佢頭先講咗超過1分鐘，係咪？佢就已經係做一個 opening 做得幾好，已經分配咗我哋嘅工作。唔係啊 ，opening 有我把聲，尾有我個聲，就好似無線嗰啲計數啊嘛，你明唔明啊？咁我就坐定粒六啦 ，OK。我要介紹一下咧，即係 Cindy 啊，即係佢自己嘅父母咧，其實都係做時裝嘅，所以我哋今日即係我哋都係好想講下時裝嘅傳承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好感激佢咧，就係以前即係當我個女好細嘅時候，咁我喺九龍塘嗰度咧就開咗間學校，咁就係創意學校，就係俾啲小朋友可能即係喺嗰個年代已經係攞手機去拍片啊，然之後教小朋友咧就係 fashion design 啊，咁佢就係老師，咁我個女就有跟佢學過，咁但係咧幫助好大，即係要講翻俾呢一位 Cindy 老師知咧，就係譬如我個女喺大學嘅時候，即係佢哋要 design 嗰啲 poster 啊。然之後要 design 一啲佢哋出去比賽嘅衫咧，就係因為有呢一個根基，所以啲嘢阿女就識做。同埋我發覺你個女好安慰咧。陳子清，我發覺你個女咧喺出邊咧有啲咩衫咧，我覺得佢個眼光咧都不屑㗎。有眼光，係咪啊？你有眼光，即係話你有陣時話，買嗰件衫咧，佢不屑㗎。佢話唔係 not my style， 係咪已經全部摸上手？呢個唔值呢個價，呢個我都識值啦，唔值咁樣啊？即係我覺得原來細個有呢一個眼界或者係咁樣嘅思維方式係真係有少少特別嘅，係咪？咁啊 Cindy， 不如又可以講一講一樣嘢啦，即係譬如我其實係幾時識你，你都唔記得我？都唔記得啦，即係總之都有20年㗎啦。咁而我就知道其實我哋好多 artist 咧都認識你嘅，因為我哋有好多嘅大型活動，其實都會喺你嗰度揾衫㗎嘛。咁點解你會係啲乜嘢嘅渠道會認識我哋咁多圈內人呢？因為啲小學同學同中學同學就都係做娛樂圈嘅，就變咗做娛樂圈，入晒行，係啦。咁所以就會過嚟聚下舊，跟住就順便揾下衫咁樣。原來係咁，但係佢又好幾得意嘅喎，即係佢父母係做 fashion 㗎啦嚇，但係佢係讀翻譯嘅喎。係咪？咁但係你係乜嘢緣故或者係咩契機，後來會跟咗父母做時裝咧？OK，咁佢哋先係我媽啦，佢本來就係婚紗呢行嘅 sales 出身嘅，咁跟住佢咧就入行咗之後，佢因為把口實在太叻啦，靠把口揾食，咁所以之後就做得好好啦，就開咗自己嘅店。咁就開喺佢個舊老闆隔離添，跟住就俾人封殺咗啦。咁跟住咧就啲行家夾埋嚟就話同啲廠家話唔好批貨俾佢啦。咁佢就企咗喺度啦，即係冇人去批貨，冇貨源啦。咁佢點 sell 咧？咁喺呢個時候咧，我爸就出現咗啦，就話唔緊要，英雄救美啊！唔緊要。但我爸咧唔係呢行出身嘅，佢咧係
佢喺佢嘅爸爸公司係做建築嘅。咁跟住佢就話即係同我媽拍咗拖之後咧，就話就話你唔使擔心啦。跟住佢就拆咗成件婚紗，再冚翻埋。咁佢係無師自通嘅，係一個好傳奇嘅人嚟嘅。咁跟住佢就鑽研咗自己嘅一套裁剪方法啦。咁跟住就幫咗我媽去做翻一個廠，即係佢嘅私人廠房，去提供貨源俾我媽。咁樣跟住咧，我媽話：咁但係喺呢段期間，佢生意實在太好啦。咁但係都要去俾啲3個客㗎嘛，又做唔切咁樣。咁跟住其實租婚紗呢個係我媽發明嘅。哦，香港之前喺佢之前呢個 case 係冇租婚紗呢樣嘢嘅。咁所以佢應該係始祖嚟嘅。係啊，因為佢就係因為俾人封殺，所以佢就要諗辦法點樣可以去出衫俾人。好彩封殺佢喎。係啦，即係人哋話閂咗道門咧，其實暗解咧就開咗更好嘅門俾你。係啊。嗱，喺Cindy講呢一大段嘢嘅時候咧，我腦海出現咗好多個問題。我都諗起你啊。好多個問題。OK，你問先。唔係，首先就係話即係走咗出嚟做啦，咁啊俾人哋封殺，咁點解要開喺舊老闆嘅鋪頭隔離咧？係咪就係尖沙咀好多婚紗嗰條街度開咧？嗰陣時應該係叫而家係咪叫嗰個叫金都商場附近嘅？但係唔係 exactly 喺嗰個商場，之前係喺第二啲位置，係啦。咁跟住因為成行成市啊嘛，咁我成條街都係嚟，咁所以就一定都喺嗰度附近開翻。咁咁啱佢隔離有鋪位，咁佢就不如我又試下啦咁。咁佢都幾天真純真嘅喎，係嘛？即係佢冇諗過，如果喺即係譬如好似吳家樂頭先問嗰個問題，我都有諗，佢係咪挑戰佢以前嘅老細咧？咁同埋好多時可能就係嗰樣嘢咯，即係啲人好似我哋以前講講，喂細個去買波鞋街咯，你唔會專登走去第二度揾嘅嘛？呢一度一定係最多。咁買布啊，南昌街咯，買樓啊，咁即係可能係咁樣樣。我估係咪又係咁？唔係，但係如果你個公司有同事，甚至乎你係老闆咧，即係有樣嘢叫剃眼眉啦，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譬如話咁啱呢條街係咁喺隔離有個鋪嘅話，冇老闆會咁樣諗嘅。就算係真嘅，大家都知道嘅，唔會嘅，佢一定係剃我眼眉嘅咁樣樣，人之常情。又到我問啦，繼續。好啊。因為你講到就係話啦。阿媽被封殺，老豆出嚟幫手，但係都有天分先得㗎。你講到話婚紗嘅裁剪改咗一個獨特嘅方法喎，喂！獨特嘅方法唔係諗到係做到噶嘛？冇錯，嗱，我同你諗埋一模一樣，但係我話俾你聽，我都係第一次聽到有人將建築嘅才華擺咗喺婚紗嘅重整。嗱，我話俾你聽，我以前咧係一間婚紗公司嘅 house model 嚟㗎，我大大話話着咗100幾件婚紗。你有冇聽過有間公司叫芝柏婚紗？有。係啦，咁其實咧就係佢哋嗰陣時我係個 house model。咁我想點解讚你爸爸咧？你咪着到人哋執咗啊？唔係，我着到我嫁唔出嚟。我話俾你聽，原來真係唔可以着咁多。係啊，100幾下係啊嗱。咁跟住我想講咩嘢咧？我係一個 house model， 嗰陣時係婚紗公司嘅 house model。咁樣咧，只係佢幫我着個婚紗咧，係要幾個人幫我着嘅。跟住譬如話少咗一個人，我自己都唔識會將佢點樣擰嘅，所以覺得你爸爸好厲害。即係你諗下咧，我就算着嗰個人咧，即係佢婚紗有幾譬如個紗啊，跟住點樣着啊，點樣有頭咁呢個。即係我就咁着，我都唔識冚翻埋喺個身度。你老豆係可以拆咗佢，再冚翻埋，所以我覺得你老豆好犀利。跟住你頭先講你老豆嘅事件嗰時咧，我諗起吳家樂，我覺得你嘅 potential， 即係因為佢爸爸咧嗰陣時係做建築嘅。都冇呢個 sense， 都可以砌翻埋。你有少少 sense， 跟住我覺得個 sense above 添啊，咪住 objection 啊？點解你會覺得佢爸爸冇呢個 sense 咧？嗱，所以而家咪就係讚佢爸爸咯，即係我哋了解咯。因為頭先我就係話啦，你要知道咧，做建築啊畫嘢，佢哋要識得冚翻，要砌翻，同埋有唔同嘅 design。佢爸爸就係用咗呢個方式，即係總言之咧，就係用咗一個非婚紗嘅方式去製造一個另類嘅婚紗，你仲唔贏？係咪先？犀利係啦，所以我就要問呢一樣嘢啦，即係點樣去用呢個建築嘅知識擺咗落去婚紗呢一個行業入邊咧？
呢個真係我都唔知係專業，但係咧我好佩服佢嘅就係佢嘅 3D concept 好勁，即係佢諗到成個嘢係勁立體嘅，係一有我啲咩唔明嘅功課我都係問佢呢件衫點樣做，佢都好快就解答到我，因為佢嘅係啦，即係 3D 能力好強啊！呢樣係。咁我想八卦下啫呢一樣嘢，譬如你媽咪遇到困難嘅時候，就係英雄出現嘅時候啦。咁我想問下，其實係唔係你媽咪有困難之前，其實已經識咗你爹哋咧？你有冇了解得咁深㗎？開始即係大家認識㗎啦，拍拖啦。即係你諗下佢爸爸幾好啊，即係幾偉大啊，又開埋個廠俾佢阿媽。轉行啊！哇！你阿媽，你知唔知？你阿媽係唔係一石二鳥？不過我除咗一石二鳥，唔識用咩成語。嗱，嗰頭咧就個事業以為冇咗，原來俾佢發展得更好，仲有一對仲有一個好嘅姻緣添。係咪一石二鳥啊？唔係，雙喜臨門啊！雙喜臨門可能好啲。係咁嗱，咁就開始就係行婚紗啦，係咪先？咁同埋照我所知，好似你父母係後來去咗大陸嗰度發展嘅喎，係咪啊？係啦，咁啱嗰段時期，佢哋開咗婚紗廠啦、婚紗店啦，咁跟住就係80年代就係好興旺嘅時候，咁佢哋就以港商嘅身份翻咗大陸設廠，咁就係第一批即係啦，香港人先鋒嚟嘅喎，係啦，翻咗大陸去做好多婚紗界嘅嘢，咁之後做得非常之好，喺大陸都有過百間分店添。哇！咁你應該屋企好有錢㗎喎？唔係，你我都估到你一定係問呢一個，因為你問到銅臭係咪？我沖咗涼，都沖唔正啊個銅臭味。就你本身嘅味道出咗嚟啦。OK， 香水味冇咗。啊，咁啊點啊？你即係喺內地啦，開咗百幾間嘅婚紗鋪啦。咁跟住個發展係去到點樣咧？跟住就係嗰陣時咧 ，internet 未有咁發達㗎，咁佢哋就都係靠好多行街嘅 sales 去唔同嘅省度去 sell 我哋係婚紗廠嚟㗎，我哋可以提供啲婚紗俾你哋啊咁樣，仲可以租添。嗰時間開始就係話已經發展租婚紗呢個。係啦，咁啊引入埋呢個大陸呢個市場。係啦，咁樣跟住就開始慢慢喺佢哋揾到第一桶金，跟住就開始慢慢整咗佢哋個王國出嚟。咁嗰陣時喺中國咧，冇咁多呢啲婚紗廠嘅批發商嘅，咁佢哋真係數一數二係其中一個嚟㗎啦。哇！你睇到咧，阿 Cindy 講嘢嗰對眼啊嚇，即係其實係好佩服佢父母啊，係咪？即係呢一個嘅先鋒啦，係咪先？咁我想問下，係唔係就係因為你覺得佢哋好叻？即係就算因為你根據你自己嘅喜好，你去讀呢一個翻譯啦，就係英文加日文啦，係咪？咁但係為什麼你會入行咧？係咪就係因為好敬佩你父母咧？定係話因為嗰個天分入咗你嘅血裏邊，你 DNA 有呢一樣嘢咧？本身自己都中意 fashion 嘅，由細到大都係嘅。咁又好中意畫畫，我有諗過做 fashion designer 漫畫家好多呢啲artistic 方面嘅嘢嘅。咁跟住後尾我曾經大學咧有第二個論文同埋呢個 portfolio 去考下，即係睇下自己究竟咩 quality 啦，去考下啲大學。咁我係個 portfolio 入到世界好多頂尖嘅 art school、fashion design school， 但係點解我又冇去讀咧？因為我的而且確睇咗佢哋嘅 course 嘅內容，其實個內容我睇晒4年，即係4-5年啦，有啲 course 嘅內容就係我阿爸教緊我嘅嘢，咁我都識晒啦。咁我係咪為咗張 cert 要去讀咧？咁啊，不如讀我自己中意嘅嘢啦，咁樣咯，係啦。點解你阿爸會識晒嘅咧？所以係一個傳奇人物，佢係無師自通嘅所有嘢。係啊，佢嘅 concept 啊，佢教我嘅所有嘢咧，係佢用好多計數嘅，即係可能係因為 architect 嗰方面引入咗，佢用好多計數嘅嘢去，譬如螺旋紋點樣出啊，一個衫要用邊一忽個布係會比較有彈力多啲啊，呢啲好。即係佢自己 understand 嘅，全部都係摸索翻嚟。但係呢啲就正正係而家大學教緊嘅嘢啦。哇！我諗到4個字啊。咩啊？佢媽媽加爸爸絕對係強強聯手啊！我諗到3個字。咩啊 ？Amazing。嗱，你嗰3個字 amazing， 喂，我認同喎。係咪啊 ？OK， 亦都覺得你屋企人啊好 amazing 嘅。多謝。講翻第一 part 嘅時候咧，你講到啦，嗱，依家好多人都話，租婚紗啦、租禮服已經係一個好普遍嘅事件啦。當初
點解會有呢一個嘅 idea 咧？當然我哋知道咧，就係話要買一套婚紗、買一套禮服，哇！可能佢個價值都唔平啦。再加上就係話，睇住嗰句用一次嘅啫嘛，係咪先？咁你點解突然間丁會諗到呢個租婚紗禮服呢一個嘅生意出嚟咧？因為佢賣咗一件貨出去就唔會翻嚟啊嘛，咁所以又做唔切。即係生產唔切，咁所以就用一件衫去做好多唔同嘅生意，所以就發明咗租婚紗呢樣嘢咯。但係當時點樣 sell 呢樣嘢咧？譬如話客人接唔接受咧？有啲人覺得，咦，即係又熟先啲講啦，咦，人哋着過㗎喎，你知有時呢啲。咁你嫌你咪買咯，咁咪問咯，我知唔使問啦。唔係，咁我冇錢。咁我都要着租噶嘛，你明唔明啊？咁我咪所以話點解由呢度開始咯？如果你咁講嘅話，好多之前應該會有啦。嗱，我今日問你，你問你，我哋而家好事事論壇，唔好意思啊，白同阿陳陳博士，我哋成日鬧交咗。咁你其實你知唔知㗎？即係已經呢一樣嘢要問翻 Cindy 先。點解 Cindy 可能話蘭子你講得啱？係咪啊？即係嗱，老實講一樣嘢，我認為啊嚇，即係每個女人咧結婚咧都係會諗住，我個婚禮係會點，婚宴啊點樣樣，可能坐個地球乜嗰啲波落嚟咁樣樣，跟住咧，我唔記得嗰個咩波嘅咁樣樣，咁跟住咧個婚紗又要點咁樣樣，個個都想做公主，咁一定係想自己擁有嘅，但係婚紗。我未結過婚啦，因為我着就着好多套，幾多錢到嘅一套即係最靚靚地咁樣樣咧，使唔使過萬㗎？睇你嘅要求，最平你到啊？你傷啲乜嘢啊？係啦，哇！要去翻嗰個年代，係咪嗱？起碼嗱，講翻就係由開始你哋開始有租婚紗呢一個年代，嗰陣時我知一定好貴㗎啦，因為嗰陣時啲地鋪個價錢都好貴嚇。咁同埋嗰陣時嘅收入都唔會係好多，所以我就係話咧，點解會突然間丁諗起呢樣生意咧？因為佢媽咪係 top sales 啊嘛，真係犀利啊！但 top sales 仲要個腦係諗到嘢先得㗎，係啦，即係佢嗰個 marketing skill 咧，我想了解一下，即係好似阿嘉樂所講，有啲人都會驚，我着人哋套婚紗喎，咁佢點樣去令到啲人覺得我着人哋嘅我都好幸福？會唔會係佢用咗一樣嘢，即係等於我哋 BB 啊嚇？咁有好多人都話，我想攞佢張 BB 床，佢另外阿三叔個仔着嗰件衫，因為佢哋健健康康成長，咁所以咧，我而家我嘅小朋友係咁樣咧，我就會覺得佢哋好健康啦。其實會唔會有類似嘅 concept 咧？佢咧雖然係同一件婚紗，但係佢喺同一件婚紗裏邊都會改少少 detail，去令到佢變咗唔同嘅嘢出嚟嘅。哇！犀利！咁就係啱喎，因為你影相嘅時候咧撞款㗎嘛，真係係咪先？撞婚紗可能會有啲人真係會介意㗎嘛。好啦，咁啊又要答翻阿蘭子啦，我又幫翻你。多謝你啊，五伯。嗱，嗰陣時咧嗱嘅年代。雖然都可以叫豐儉由人啦，平極都有個譜嘅。如果講緊係80年代最豐盛嘅時候，一個 average 啦，係 average 幾錢一套婚紗？一定係唔會係3個位可以買到件婚紗，即係幾百蚊，幾百蚊應該唔得啦。 4個位都唔得，我相信。係咪啊？相信嗰陣時買咧，其實我真係冇問過呢個問題啊。嗰陣時仲係 BB，係咯。但係咧，我又唔平㗎。Good question 啊，係啦。咁但係佢就因為買。度身訂做係貴啦，咁佢租係會比買平嘅，咁真係豐儉由人啦，即係佢會用唔同嘅價錢去 sell 唔同嘅人。冇錯，嗱呢一個咧，我要幫下 Cindy 啦，即係等於而家我哋買套西裝一模一樣，你個西裝可以係好平嘅，名牌子都可以有好平，真係睇你用咩布料。即係裙架唔傷金線咁係嘛？嗱，你一講中式你就明啦，真係有為。我有裙架着，不過冇金線嘅，所以我100蚊搞掂。同埋你嗰條縫咧，人哋嗰條縫咧本身好長嘅，你條縫你得丁咁低，咁咪平好多咯。一個 logo 咁你而家明嗎？我明啦，即係我婚紗就冇花咁樣啦，又或者有紗冇分，係啦，即係人哋用鑽石，你用水晶，或者係浩石、蘇聯石，咁係咪個價錢又唔同咗咧？喂，有嘢問，好八卦嘢，因為嗱你係。當然嗰陣時年紀細啦，但係一定接觸好多㗎。我成日都覺得咧，去到咧即係談婚論嫁揀婚紗嘅時候咧，通常咧都有啲意見㗎嘛。
尤其是啲佢而家都有啦，佢而家都係租婚紗啊，幫人哋做衫噶嘛。嗰啲係啦新娘啊、新郎咧嚟到會唔會話奄尖聲嘅？甚至乎咧，我做婚宴都見過，睇好多鬧交嘅喺度擺緊酒嘅時候咧，喺後台鬧交鬧到咧不得了嘅。同邊個鬧啊？即係同老公啊？老公又俾老婆鬧，奶奶啊老婆又有同係啦伴娘啊又有同酒樓鬧，即係總之就係話學你咁講啦，大家都希望一個圓滿嘅婚宴啦最靚咁樣㗎嘛。但係當時你知道涉及到好多人同事咧，一定會有啲嘅出入啊，時間上面嘅調動啊。咁有時我試過做一個婚宴咧，真係嘅個新娘咧換10套衫都有，佢請晒啲官嚟到，每個官都要上台講嘢同埋唱歌。好啦。去到11點半，仲上緊雞。哎呀，有一半人已經走咗，因為搭唔到車啦。咁跟住主辦單位話：嘉樂啊，你上台叫啲嘉賓唔好走住。我話你玩咁耐，你真係會走。我會咁樣講啦，大家唔好走住，鮑魚未上台。去得嗰啲會叫自助食嘅鮑魚咩？係咪先？即係所以就係話啦，有時就係話啦，主人家好希望將件事搞到好好，但係如願就未必係如願不常，以上係不常啦。嗱，我呢個位又要幫下 Cindy 先。點解咧？第一，佢做衫嘅，佢唔係做 event management。唔係，我咪就係話咯，我嘅意思係話，每一個嘅主人家都希望做到最好，但係去到你嗰度嘅時候啦，喂，會唔會有好多麻煩，或者係佢想到係咁樣，但係你哋做唔到，而好多麻煩客啦，直接都講咧。比起賣 product 即係賣衫，我覺得照顧客人嘅情緒會比較更加重要，因為婚禮咧其實係一個過程嚟嘅啫，即係唔使件事話睇到好大，其實衫都係一部分，一小小部分嚟嘅。咁當然喺試婚紗嘅途中，我都見過唔少嘅六角大風箱。哇！咁啊，最中意睇呢啲啦。我哋就係想聽呢啲，我哋轉頭翻嚟繼續。好啊，睇下頭先大家幾開心，你一有好多嘢去分享，其實我覺得嗱，第一樣嘢咧。出現發生喺阿 Cindy 身上面咧，可能都會俾佢平復咗。你睇下佢講嘢幾溫柔，講嘢個 pacing 幾慢。其實大家喺度發緊脾氣嘅時候，你會唔會其實都唔令到佢哋可以平復翻呢？定係嗰啲佢哋已經忘我嘅世界，繼續喺度六角大風上咧？我盡量做安撫嗰個角色啦，因為當然新娘子咧好想着佢自己嘅 dream dress， 咁件 dream dress 有時可能顏色就唔係咁啱啲長輩，有時個暴露嘅 scale 可能又比較多咗啲，咁有啲長輩又唔中意，或者啲未來老公唔中意，即係好多因素去令到成件事未必咁 smooth 嘅。係啦，咁試過即係都喺試身室度遞下紙巾啊。安慰下啊！啲同事又拉住啲未來外母啊，即係好多情況都會發生嘅，好多突發嘢。即係唔吉利啊！試婚紗客，你知唔知我有個朋友，即係結婚之後呢啲嘢咧，真係要喜喜慶慶啊！我有個朋友咧，真個樣係啊，變咗家有喜。係啊，嗱，真係唔到我唔 show 一個八婆樣俾你。我有個朋友結婚嗰日咧，咁樣咧，佢嗰度咧，人哋又接新娘啊嗰啲咁樣樣。咁跟住咧，佢嗰啲房咧，即係傳統咁樣有兩個喜字嘅椰子。個菲律賓工人唔知訂喎，劈咗一個喜字嘅椰子喎。嗰段婚姻6個月冇咗啦。佢為什麼佢想煲椰子合掌瓜湯？我諗菲律賓人咧見到椰子就諗住要劈㗎啦。佢冇攞嚟煲湯啊？冇，劈咗個椰子。哎呀，喂，兩個喜字嘅椰子掛咗喺度，你劈喎咁你諗下新娘咧試婚紗咁起流淚喎，真係唔掂啊！係啊，所以我奉勸各位結婚嘅人咧，即係一定係唔可以流淚㗎。唔吉利啊 ！OK， 我以為你係叫佢哋收埋個收埋對椰子都要嘅。喂，咁頭先我又真係想問啦，嗱，頭先你所講到咧出現呢啲問題啦，例如啱啱講奶奶着紅色，新抱唔可以着紅色，嗱呢啲咪會㗎？其實嗱新抱係着嗰個叫做頭先嗰個中式嗰個先着紅色，平時佢哋嘅婚紗着紅色㗎，唔係婚紗白色，但係佢哋咧換10幾件衫嘅時候，其中一件係紅色㗎，一定㗎。同埋呢樣嘢就係咯，你靚我唔靚得咩？咁奶奶都要靚噶嘛，係咪啊？係喎，好問題喎。咁奶奶着紅色，咁個新娘又着紅色啊？咁邊個嫁？咁所以話有時就係講咧呢樣嘢咧，就係話一影張相嘅時候咧，我奶奶霸咗紅色啦。
喂，唔好講到去到呢度啦，我哋做大台都係啦。一位阿姐揀咗隻紅色，你哋身邊嘅主持係咪？陳芷清橙色啊、粉紅色啊、紫跟住色咁樣咯。你冇我爆嘢呢度爆嘢。我哋試過啦，有一位女主持揀咗紅色衫，咁當時咧彩排嘅啫，彩排完之後咧，跟住就係嗰位阿姐就話啦，叫佢換衫。哦，因為佢着咗紅色，我都有聽過呢啲。係咯，咁所以就係呢啲情況。所以我唔撈娛樂圈咯。你開緊咪喎依家？喺呢度邊度？我哋喺邊度？呢個唔屬於娛樂圈。嚇！我覺得自己係喺娛樂圈。係咩？你覺得自己係翻緊政府工啊？呢我係政府工嚟㗎，我政府公務員嚟㗎。係咩？我唔係喎。你唔係咩？我都冇考到牌。好啦，冇 challenge 啊！冇都 challenge me，都 challenge me。佢接口震。係啦，我哋問翻 Cindy 先。係咁樣，係啦。咁你繼續問。Cindy，咁係啦，你話你又見到就係，我覺得係保守咗。有冇試過聽到係嗌交嗌到咧？我唔結婚啊！我就。有啊，有哇，係最後都結唔成，真係係啊！咁結唔成，其實你哋都幫佢做咗個婚禮，定係租啊？佢嗰陣時，如果幫佢做咁樣樣，佢仲俾唔俾錢？梗係要俾啦，佢結唔結婚都俾㗎啦。做就要俾啊！如果鬧交唔使俾錢，我餐飯出去食飯都鬧啊！其實我聽咧，以咁多個服裝界嚟講咧，我覺得做婚紗嗰個服務咧，真係好頭痛嘅。首先又要照顧佢哋嘅情緒，第一啦，第二咧。改最多嘅就係婚紗，因為你諗下，譬如你嗰段時間試身咧，佢哋嗰啲又係要仲未減晒肥。係啦，即係差唔多每個禮拜都要同佢收啲，有啲可能就緊張佢就報息就放啲。所以係唔係真係要幾耐到要同佢哋執啊咁樣㗎？OK，通常咧如果度身訂做婚紗咧，我就會建議佢半年前開始揾我啦，3個月前都得嘅。咁但係因為要去傾款啦，去揀料啦，去有機會，通常啲新娘都會改變主意嘅。咁喺個3個月嘅冷靜期咧，就可以俾佢慢慢揀、慢慢改、慢慢諗咁樣。咁跟住到真係試身啦，咁其實就係1個禮拜前嘅啫。嚇咁問㗎咋？係啊，因為嗰段時間嘅變化機會率比較低，即係 final fitting 我講緊，first fitting 梗係可以早啲做啦。咁俾佢睇效果，會有 mock up fitting 啊嗰啲咁樣嘅。咁但係 final fitting 就真係1個禮拜內。但係咧，我又想講1個禮拜內，其實我都試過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就係一個女仔去嚟 M 前同嚟 M 後，個胸爭咗3寸，件衫跌咗落嚟，係啊，所以都好誇張。咁但係如果佢突然之間要加翻咁多布，對你哋嚟講有冇難度？冇難度嘅，因為入邊件衫都有紙口去預留咗俾佢嘅，咁佢真係攞走啦，我哋先 trim 晒啲紙口走嘅。嗱，我好似唔記得咗睇咗嗰套係叫韓劇定係國劇？哇，好大分別喎！唔緊要，都係劇，OK。亞洲人，好啦，咁嗰度咧係類似係講嗰個係都係做婚紗定係唔知乜嘢嘢咧？咁嗰個應該係財閥個女，財閥應該係韓劇啦咁。咁佢跟住喺上去嗰度咧，跟住成件衫就好似阿 Cindy 咁啦 short。咁咧大家會哇新娘露胸啊咁啊笑佢，因為佢係財閥個女啦。跟住好似嗰個婚紗公司要孭嘢㗎，即係嗰個 responsibility 係嗰個婚紗公司嘅責任啊咁樣咁。咁會唔會因為佢話你哋 supposedly 應該係你要同我做晒 fitting， 點解我會可以喺咁多人嗰度出醜成件衫咁樣上咗落嚟？個劇情就係要個服裝公司去係啦，咁應該個女主角就係應該都係服裝公司咁樣咁。真實有冇呢啲事件發生咧？有冇呢啲咁樣咧？因為頭先講咗話嗰度原來可以爭3寸，真係上咗落嚟㗎喎，係咪？咁譬如話真係上落嚟有冇啲咁嘅事發生？第一，第二樣嘢會唔會上落嚟關唔關你哋事咧？要唔要孭咧？你哋？即係 touch 未試過有咁嚴重嘅情況，但係都要小心去處理嘅。明知嗰件衫係着起身咧會有呢個危險，咁我哋就會喺入邊做好多手腳，即係譬如話set 3種唔同嘅安全嘅方法，去令到件衫唔會上落嚟啊咁樣。譬如話加多條橡筋去 lock 住條腰，等件衫點都上唔到落嚟啊，或者喺拉鏈入邊可能做多條拉鏈啊，好多唔同嘅嘢都可以
幫到嘅件事。咁至於你話使唔使負責任咧？咁其實我哋都要小心處理。譬如話好似吉針啦，有時同佢哋做 fitting，吉到個客咧都可以俾佢哋 sue 嘅，呢樣係真。所以寧願自己隻手墊底，吉到自己都唔好吉到人，係啦。哦，喂，即係我覺得咧，乜紋婚紗呢啲嘢咧，我突然間變咗好白，好多嘢想問。今日咧問唔晒㗎啦。好，咁聽日繼續。好，聽晚再嚟過。好。雖然我琴日就話咧，我對於呢一方面咧，即係做衫啊等等，我唔係好識啦。但係原來婚紗呢家嘢咧，我都有啲熟悉嘅。或者你着得最多百幾套喎，真係唔係講笑，所以嫁唔出就係有理由嘅咁。好啦，我琴日本來想講一樣嘢咧，我覺得咧 Farrow Wong 咧，即係好彩阿 Cindy 冇真係真正入去呢一行，因為 Farrow Wong 點會輪到佢？人哋入咗行10幾年，佢唔做咩？一段時間 design 佢嗰度冇做啊嘛。唔係啊，係咪佢有做，佢一做就做到而家啦。你係 design，咁嗰陣時你係咪同嗰陣 Farrow Wong 起咗未㗎？起咗啦。但係嗱，譬如話咧，大家都知道嗱，我識得 Farrow Wong 咧，就係唔係因為我識，我覺得哇佢啲婚紗好靚，因為我唔識啦。你係想講好獨特係咪咧？貴啊！特別貴。即係大家要一樣嘢就係話咧，哇！你一定係有頭有面咧，有家世先可以揾到 Farrow Wong 幫你做呢個婚紗同埋設計婚紗咁樣咁。咁係咪以你哋嚟講咧，即係指標就係 Farrow Wong 定係嗰陣時？你唔使提佢名咁多次嘅，你有8次都有。唔緊要啊！即係我話咧，有陣時大家好驚人幫佢賣廣告，你揾到佢先得㗎，係咪先？所以都唔怕幫佢。我就係覺得咧，着衫係要自己着得起咯，價錢貴咧，着得肉酸都冇意思。啲人會唔會係因為人哋嘅名氣啦？譬如話係點樣去揾婚紗咁樣去設計咁樣嘅咧？即係或者嗰個人咧做大碼好好㗎咁樣，咁我就揾佢咧，因為我係屬於大碼嗰啲咁樣。會唔會有啲知道點樣去揾婚紗咁？或者佢知道呢家嘅婚紗多數中意係做啲燕尾啦，有啲係做娃娃裙，有冇啲咁嘅 identification 咁樣㗎？我相信唔同公司都有佢哋自己獨特之處嘅，即係長處啊。咁譬如話Farrow Wong 之前出嘅咧，有一系列應該係黑色婚紗嘅。咁對於亞洲人嚟講咧，其實係一件都唔係大吉利嘅事嚟嘅，着黑色係喺婚禮入邊。咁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咧，係喺我個試身室鬧出好多唔同嘅我哋好多故事出嚟嘅。係啦，就係因為嗰期佢出黑色婚紗，所以好多新娘上嚟都要追住揾翻黑色嘅嘢去着落去婚禮度。咁跟住啲奶奶啊、媽媽啊就好唔滿意啦，跟住就鬧交啦咁樣，都有好多呢啲。咪咯，老公可以着黑色禮服，點解老婆唔可以着黑色？我老公如果有啲咩3長2短咧，就因為你着黑色啊。問下有冇機會係真係着到咧？其實黑色嘅婚紗咧有冇咧？婚禮咧就唔係兩個人嘅事嚟嘅，基本上係好多人嘅事嚟嘅。咁即係除非佢係斷六親啊，或者點樣啦，如果唔係都真係唔成功嘅，唔成功嘅。但係所以黑色真係唔吉利㗎，即係喺婚禮上唐人嘅。但係調翻轉咁講啦，喺設計師或者設計嚟講咧，我覺得咧唔跟傳統反轉去做咧，一定係攞到個 noise。嗱，大家接唔接受一件事？起碼嗱，頭先我哋提呢個名就係話，我唔理你乜乜 van 啊乜乜 van，總之一講話黑色婚紗。你夠膽講出嚟嘅，你可以諗㗎。喂，吳家樂，我而家嚟緊設計一套婚紗禮服，我唔理你着唔着啊，熒光粉紅、熒光橙、熒光系列， OK 啊，係嘛？即係原來喂，吳家樂做設計師設計一紮熒光系列，但係有人真係肯着出嚟。其實如果呢啲顏色多唔多，即係多唔多人着白色或者係嗰個象顏色以外嘅婚紗咧嘅顏色有。大部分係咩顏色啊？即係會有機會可以着到咩顏色啊？有一期好興 nude 色嘅 nude 底然後係啦，即係入邊好似即係好似冇着裸係啦裸露啲咁樣，出邊就有好多薄身嘅 lace 去即係一期一期嘅，我都覺得係呢期個廣告興乜嘢，啲人就會去揾啲乜嘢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覺得着婚紗最緊要啱翻自己嘅身形，呢個重要啲。嗱，其實我咧就覺得咧即係而家嗰啲人嘅環保意識好強，咁當然大家都好中意自己，哇！認為自己一生人一次結婚啦，係
咪先咁於是乎咧就梗係獨特地有個婚紗，不過着咗婚紗一次之後好浪費喎，咁會唔會有啲服務就係我着完之後咧，我可能你可唔可以幫我？我想做一個紀念，我有陣時得閒都可以着下，將佢改咁可以。我都有呢個服務嘅，係啦，可以將佢改裝。男士啲燕尾都可以改翻平㗎，即係類似唔同嘅衫，我都好support 環保呢樣嘢。係咁就會將佢哋改裝，或者用翻某一部分去做另一件嘢。係啊，因為你諗下嗰件咁有回憶嘅嘢，咁你有陣時擺落個倉度咁樣就慢慢發黃啊嘛。如果嗰件嘢時時日日着到啊，每年着一次啊，或者將佢改為睡衣，日日瞓住着啊咁樣咁幾好啊。同埋有一啲會係留翻俾自己個女着，係啊，係咪先嗰個傳承啊？或者借俾小鳳姐唱婚紗背後咯。佢一好中意着波波裙噶嘛，個晚裝啊。咁點解要借俾小鳳姐？小鳳姐借俾我哋可能係啊，好有錢嘅喎。有冇人用過小鳳姐個波波白色黑點咁樣我嚟做呢啲咁嘅婚紗咁樣㗎？有，但係姊妹裙嚟嘅，一 set 姊妹裙。哦，即係玩嘢好得意嘅，係啦。又有嘢追問，正經嘅今次。係啊。即係之前嗰啲唔正經啊。好多都唔啦，係正咪啊？經，依家正經翻。頭先先嚟講個重點就係話啦，着衫最緊要配合個身形，因為好多人就係話啦，喂，我有咁嘅身材就想 show 啫，有時我冇咁嘅身材又夾硬 show 喎，咁點算咧？去到你嗰度啦，好似唔可以舉兩位，我都可以講翻我嘅經歷喺佢嗰度試衫，你講咗先。哦，咁你講，你肯講自己就好啦。咁又交俾芷菁問啦。有一樣嘢咧，我都要好感激阿 Cindy 嘅，即係我因為以前咧，我哋做 show 啊，你成日都要我買唔同嘅衫咧，真係好煩嘅。咁所以我都會去佢嗰度借衫嘅咁。咁我最記得有一次咧，就係當我去 fitting room 嘅時候。我喺度試緊衫嘅時候，我突然之間好 shock 啊！你知唔知啊？因為嗰段時間我冇咩做運動，我就發覺哇，點解我背脊啲肉會擠住咗嘅？咁你知拉鏈嘅時候，你突然之間背脊有一堆肉喎，咁我就呆咗。咁然之後咧，我自此之後我就同自己講唔得。我一個禮拜要做幾多次運動？即係我突然之間會提醒翻自己，其實你一定要 keep 啦。即係你唔好恃住你塊面瘦，然之後你就已經可以橫行無忌咁。所以我要多謝 Cindy。如果唔係因為我成日去試衫咧，我唔會咁勤力。點啊？我好 open 嘅。今次到我唔放過你。都唔放過我。原本你話試衫時候一嘟肉喺後邊，係啊，好唔開心啊。跟住你翻去做運動，係咪做咗個背肌出嚟？嗱唔係，因為我做瑜伽，咁所以咧即係我冇用太多個 weight，我都係用翻自己嘅身體嘅 weight，咁同埋一路睇電視，一路又喺度做背脊啊。即係你通常如果係用翻你自己嗰個 body weight 嘅時候，你就唔會太 muscle。有問題係點樣咧 ？Cindy 係一個一流嘅設計師。如果我係陳芷菁，發現我有堆肉喺背後嘅時候，Cindy 你可唔可以有機會將我後邊啲肉撥翻去前邊？因為佢哋着衫啊，教你着胸圍嗰啲咧係點樣樣？我以前唔識㗎。咁遠啊嘛。唔係啊，佢教你咧，原來咧你係要我知係要咁樣撥，咁你個胸就會咪住 objection。唔係啊，因為我見咧，我着婚紗嗰陣時，啲人係幫我撥嚟撥去嗰啲嘢。你都要了解我嘅性格。我係唔中意露胸嘅，所以唔使幫我撥 ，OK。同埋第二樣嘢，我好簡單，隨住年齡嘅增長，我通常都係揾長袖。你唔信問阿 Cindy，後來我都要話，你可唔可以揾件長袖俾我？比較難。我知陳芷菁嘅性格咧，凡事追求完美，佢會覺得有啲贅肉喺後邊嘅話，我殲滅佢，我做運動。好啦，陳芷菁同陳淑蘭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配搭，因為咧一個天堂一個地獄，我就係覺得吓。唔好嘥啦，撥去前面啊！我揾得 Cindy 嘅話，Cindy 幫我搞搞佢。咁譬如話呢啲，即係因為我見咧婚紗咧，佢哋嗰陣時當我啲肉咧，即係好似泥膠咁樣搓嚟搓去嘅，因為佢係即係紮啦，同埋啲紗啦嗰啲嘢咧，可以將啲嘢唔知可以鬼鼠收埋佢，你可以唔撥去前邊嘅，你可以撥喺個囉柚嗰度。撥到咁遠？係啦，唔係啩？係咪可以？喂，其實咁，如果係咁樣，佢可以開埋推脂嗰個生意啦。你點知佢暗解冇做呢個？好啦，咁有呢個市場。解答下蘭子，係咪可以推嚟推去？我都想知道，因為其實真係㗎，你個個如果身形靚、身材好嘅，咁啊梗係着乜都得啦。但係嚟到嘅話，我要求高啫，但我做唔到嘛。咁點樣幫到佢哋咧？
哇！從好難何說起？從我哋講咗太多嘢好多啦。經歷啊！我相信就好以阿蘭頭先所講啦撥，去前邊都係其中一樣嚟嘅，真係真係經常都要發生嘅，因為肉係可以喐動嘅嘢，但係當然如果瘦得滯咧，得骨嘅話咧，係好難去撥任何嘢都撥唔喐噶啦，因為都冇肉可以去製造任何嘢，係咁通常試身嘅時候咧，我都會周身摸，即係摸人哋個客人，係究竟佢有冇potential 去將啲肉撥去另一個方位咧，令到件事望落去更加立體。咁有冇啲飛機場嘅新娘咧？佢哋有着低胸裝，就又唔知自己有飛機場，咁怕唔怕真係上落嚟咧？咁樣樣，即係佢哋有啲我要求我好想好 sexy，但係哇，大佬你係好有錢擁有飛機場嘅人嚟嘅喎，咁點樣擠都擠唔到，有冇呢啲咁樣樣咧？有嘅，但件衫一定唔會上落嚟，因為人體上最幼嗰個部分應該係 suppose 係條腰嘅。當然都有肚腩啊嗰啲，但係 lock 住條腰咧，件衫基本上都唔會上落嚟嘅啦。就算你幾上面有冇肉都好啦，都唔會跌衫嘅。最多有隻雀仔飛落去咁樣。你發唔發覺咧？佢幾 part 都係問呢一樣嘢，係咪？我好關心呢個問題，我 OK，我托得住件衫，所以咧，我哋可以咧去第二 part 啦。哎呀，唔俾我再問啦，好啦，好，你問啦，唔係你都講下男人都好嘅。我就係話嗱，女士嘅要求啦，譬如話一定貪靚，有冇啲男士啲新郎咧嚟到嘅時候咧，對自己嘅要求又好高，而又覺得你都聽過比較奇怪嘅要求咧？嗱，正常禮服嘅大家都聽慣啦，但係有冇啲我唔要禮服，我要脫穎而出，我要跳脫嘅？有冇啲咁嘅客人咧？有嘅，個人嘅 theme 都唔同嘅婚禮。咁試過有一個咧係一半係男，即係佢個身上面一半係女。跳嗰隻舞嗰隻係咪啊？突出啲嘅，陰陽一邊黑一邊白咁樣，即係個個人都有佢哋自己中意嘅嘢，或者想表現嗰個情緒嘅嘢。咦嗱，佢呢啲咪叻咯？Halloween 可能可以又着出去着，即係結完婚一次件衫冇啦，Halloween 可以着出去啊咁樣。咁個老婆又點襯翻佢咧？又係一邊黑一邊白喎。係喎，老婆着男裝。哦，嗰個係成個 concept 係令到人哋好 catchy 嘅，OK，好記得嘅。哦，真係幾好喎！喂，咁呢樣嘢咪就係嗰樣嘢咯。最緊要唔係兩個人嘅事啊嘛，其他總之嘅長輩都接受先得噶嘛，係咪先？如果長輩唔接受嘅話，喂，你兩個玩晒啦。Cindy 啊，嗱，女性咧着婚紗咧，希望凸顯自己咧就係身材好啦咁樣樣。咁男性嘅新郎咧，通常佢哋着即係諗住我着禮服嘅，個個都想自己英俊啦。咁男裝嘅新郎服咧，係啲咩突出到佢哋新郎係英俊嘅咧？哇！會唔會係用布料或者係着得高啲咁係咪啊？係咯，矮嘅着得高啲咯。嗱，好多時男士都有肚腩咯，係咪先？遮到個肚腩咯。會唔會咧？修飾啊，呢啲係咯，個比例上咯，即係可能衫嘅長短或者布嘅質地都會有影響嘅。即係當然，如果你比較有少少肉嘅，咁就唔建議你着啲太塌嘅衫咯。即係着啲挺身少少嘅，就唔會有一個擠出。會唔會嗰啲個新郎都希望自己咧高咩？個玉樹臨風高噶嘛？咁會唔會咧？譬如佢得5尺6寸，佢做5尺9寸嘅褲，寧願喺個底下度咧自己着3寸嘅皮鞋咁樣，會唔會有冇啲咁嘅樣啊？試過，真係會着增高墊，即係望落去個比例高啲啊，係啦，高啲。其實而家咧唔使話做新郎啦，而家都係興嘅，都係潮流嚟嘅，所以你會見到有好多嘅樂隊嘅成員啊等等，或者係而家你街嗰度你都會見到好多男士都希望自己靚啲，咁你都會見到即係佢哋會着嗰啲厚踭鞋嘅，咁其實呢一個都已經唔止係新郎啦。我有經驗，係以前咧就要訂做一啲咧內外口踭鞋嘅，依家咧現成可以買到噶啦，內增高。點解要內增高咧？如果你內夾硬攝高佢咧，你個腳眼突得太出咧，你鞋會甩嘅。咁但係依家內增高嗰啲咧，佢會將個鞋腳眼或者升翻高，等你冇咁容易甩。所以咧，內增高3寸，外增高3寸，6寸。哇，6寸，哇！哇！犀利。
有一樣嘢我好欣賞阿 Cindy 咧係點樣咧？即係佢幾忙都好，佢自己都會好希望就係將呢一門嘅手藝技術咧，佢要傳承開去嘅。即係以前就教我個女啊，同埋嗰啲小朋友啦。其實而家佢繼續嘅喎，都有好多小朋友係跟佢咧學嗰啲咩縫紉啊嗰啲咁樣針子係咪啊？你話係好得意嘅係咪啲小朋友？好得意嘅，即係細個，即係最細嗰個應該係7歲啦。咁啊都有好努力地，即係啲媽媽其實當初就係要求，哎呀，我想佢哋有一個基本嘅知識，譬如話粒校服紐甩咗，佢哋自己點樣去補翻條褲穿咗，點樣去補翻。咁我就由呢啲基礎去慢慢一個 step 去教佢哋。首先就由穿針啊開始啊，咁穿到鬥晒雞啊咁樣，都好得意。誒，陳芷菁，你細個嗰陣時玩過，我發覺而家好少呢種咁嘅俾細蚊仔玩嘅。我哋細個嗰陣，媽咪咧係有樣嘢咧，就一個圓圈嘅嘢，即係好似可以夾得嘅。跟住你有塊布，咁就係呢個圓圈嘅中間夾咗，跟住你自己繡嘢嘅。而家好似少咗呢啲，所以少咗細蚊仔。係啊，細蚊仔而家好似少咗呢啲咁嘅遊戲，所以喺你嗰度就可以學翻嗰啲 basic 嗰啲針子係咪啊？嗱，不過有個問題咧，就係話啦，嗱，我自己自細接觸針線咧，我就完全覺得冇問題嘅。但係依家你知呢個年代啦，好多家長咧到愛錫子女咧，就如珠如寶咁樣啊，俾佢揸針喎，拮到喎，肉赤嘅喎，係咪咁多家長都肯放手交個小朋友俾你去咁樣玩針線咧？其實又唔係好危險嘅，即係針線。當然要睇住啦。我一個人又睇唔到咁多，其實都有助教啊咁樣喺度幫手嘅。咁我個女都係其中一個助教。哇！所以已經傳承咗俾你個女。係啊，佢好有興趣，因為可能女仔咧，佢又真係特別中意呢啲針子嘢。我唔信，貪靚。我女都唔中意嘅。誒，係啊。會唔會你個仔啊？佢哋全部都唔中意，得我，得我。你攞曬嗰啲，你教我啊！你教我。我就係教佢，喂，你。完嘢打個裂你都唔識，又要我搞。喂，不過我有一樣嘢係親身經歷嚟嘅，我想提醒大家嘅。嗱，喺上堂嘅時候有老師啊，係咪？咁同埋應該你哋都唔會赤腳去做呢一樣嘢。你知唔知我喺屋企咧嗰陣時我就喺度學呢一，因為我哋以前嘅小學有教嘅。咁我翻到屋企咧喺度練習啦 ，OK。咁練習完咧，即係我幾瀨啡嘅以前，咁就執嘢執得唔好，咁我屋企咧就鋪地氈，原來我留咗支針喺度，然之後我隻腳一踩，支針就入咗去我腳趾公裏邊個穴位。哇，好痛！中咗咩穴位啊？你估之後係嚴重到點樣？我知入咗身體裏面，要開刀攞翻出嚟。佢係入咗腳趾公裏邊嘅，不過我真係入咗醫院，我真係去咗開刀。個醫生就話我好彩，因為嗰支針後面有條線，所以咁嗰陣時我就會知啦。嗰個醫生就係話：哇，你知唔知你好危險？如果冇嗰條線，如果唔係我唔知佢咪嚇我啦。跟住血液上㗎嘛，係咪？係我細個聽過㗎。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呢一度我要奉勸所有，你一講到小朋友，一講到針，我呢一世我都記得，即係。因為嗰個醫生仲有啲護士，哇！你咁危險啊！咁講咗好耐啦。咁同埋你諗下，即係我真係要開刀喎，攞翻支針出嚟。所以我要提醒咧，就係小朋友或者家長就係你俾佢學完之後喺屋企，你要做完之後，你要 make sure 佢所有嘢要好 tidy，要執晒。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會有意外。呢啲細蚊仔咧做呢啲咁嘅嘢咧，真係有大人要睇住。我細個嗰陣時咧穿嗰啲珠咧，嗰陣時我諗我2歲3歲，媽咪同我講咧，我會將啲珠擺喺鼻哥窿入。係有啊，細個將啲黃豆啊塞落鼻哥啊，塞落耳仔啊嘛。所以真係有。係細蚊仔係好中意。係啊，我話俾你聽，好彩我細個唔識你就，我真係驚跟咗你啊！細蚊仔係好有呢啲嘢，覺得自己譬如耳珠有窿就塞啲嘢落個自己個窿度，鼻哥窿咁樣。所以咧都係好嘅，因為你知道一樣嘢嘛，就係話小朋友會有好奇心。我寧願就係出去跟老師學。學完翻嚟咧，你唔使練啦，你練習就同媽咪一齊。即係我覺得咁樣會安心啲，係咪先？同埋我都要提你嘅，唔係淨係啲針嘅，嗰啲咁嘅膠嘅積木咧，如果唔着拖鞋你踩到咧，都好痛噶。所以喺屋企咧都盡量做父母真係着拖鞋嘅。我想提住你哋唔好唔着拖鞋啦，地下真係有任何一樣嘢你都可以揞到嘅。不過講翻啦，因為你講法嘅小朋友傳承呢樣嘢，我又好有興趣喎。佢哋一路學嘅時候，嗱當然啦，除咗一門手藝之外，從中佢哋有啲咩得着話翻俾你哋聽咧？哇！
除咗話即係好似你咁講，自己亂到粒紐啊，自己可以補到個窿啦。咁其實佢哋會唔會係老師啊？其實我覺得咁樣嘅，我想喺心口咧用個針線咧繡隻花喺度喎。咁有冇呢啲嘅佢哋嘅 idea 會俾翻你哋咧？有嘅，特別我接觸小朋友啦，佢哋諗嘅嘢係比較天馬行空啲。咁佢哋會有時都 inspire 到我一啲設計上面嘅靈感嘅。呢個會嘅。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已經幾好啦，就係即係以前我唔知你哋兩位有冇加入過呢一個女童軍啊、男童軍啊嗰啲咁樣。女童軍我冇。男童軍咧，所以我特登已經講係男童軍啦。我見到你望住我，因為我哋都要學呢啲嘢㗎。譬如頭先佢講話，即係譬如我哋粒紐甩咗，如果我哋出 trip 嘅時候，其實原來自己可以解決到喎。條褲爆咗，我又已經可以自己去縫翻。我覺得呢一個技術係要有嘅，因為而家好多小朋友咧就依賴咗工人姐姐，其實自己就唔識做㗎啦。但係以前我哋細個其實媽咪都會叫我哋，你要學呢一樣嘢啊，或者你洗碗啊，你自己都要做㗎啦，係咪先？咁但係我想問下啦，咁譬如小朋友學完，會唔會媽媽都話，我其實細個冇唔識呢啲嘢嘅喎，而家我都想學喎，有冇一啲咁樣嘅媽咪？有嘅，有好多身邊嘅媽媽朋友都會極力要求我快啲開班嘅。咁嚟緊我都係會開班嘅，即係開俾媽咪。係啦，媽媽嘅工作workshop 咁樣。多唔多爸爸咧？爸爸反而冇喎，點解咧？點解咧？因為佢係中意針紙㗎，佢好罕有㗎，係啊！你其實係古代人嚟嘅，我覺得你真係嘅，你可能古代係女人嚟嘅。我識好多人都識㗎，因為我屋企有2部衣車㗎。係啊，我啱啱我之前有講過，我淨係想買部繡花嘅衣車啊，但係太貴咯，我唔捨得啊。你知繡花衣車幾下雜㗎啦。不過吳家樂你講得啱，我哋而家見好多做西裝嗰啲師傅，全部男人係咪？都係男人。但係而家係咪少咗啲嘅咧？都唔係啊，都唔係，都有好多嘅。有好多。我做西裝嘅師傅2個都係女人嚟㗎。但係你諗下，而家好多名牌子，其實好多名牌子啊，咩 Money 啊嗰啲咁樣咧，都係男人嘅喎。其實男士真係有佢獨特嘅厲害嘅，係咪先？我唔係好明嘅有啲嘢。你哋唔好爭拗啦，我做中間人講句即係中間嘅説話啦。男有男好，女有女好啦，好冇？我哋都唔係爭拗。係啊，我哋講緊社會現象，社會現象。冇錯。我哋諗一諗呢個社會現象先。我哋咧一路講緊咧，就係你父母創立嘅好特別嘅，就係租婚紗呢一樣嘢啦。你爸爸係一個建築師，咁但係佢又可以將成套婚紗拆解，然之後重新做過另外一種 style 啦。喺你落到去你嘅手啦，呢個傳承啦。你而家你自己除咗婚紗之外，你仲中意做啲咩嘅咧？即係譬如我知道我哋有好多 artist 咧，可能有一啲好獨特嘅衫，其實都會揾阿 Cindy 去做嘅。同埋我知道你而家都會係做埋西裝嗰樣嘢噶嘛。其實你可唔可以即係介紹多少少咧？好啊，當然我係以婚紗起家啦，婚紗晚裝咁，但係去到我度咧，就因為身邊啲人又開始入咗行啦，娛樂圈啊咁樣，咁佢哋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嘢都會要求，你試下睇下做唔做到啊咁好大挑戰嘅當初。咁我而家咧嘅範圍已經超出咗婚紗晚裝噶啦，即係會去到拍劇嘅衫啊，去stage drama 嗰啲叫咩舞台劇嘅衫啊、校服啊、制服啊，甚至乎啲好奇怪嘅特別服飾啊 ，even 有啲病人嘅需要嘅衫我都會做嘅，即係因為佢哋要裝置啲儀器啊，或者乜嘢啊，或者啲殘疾人士嘅衫我都有做嘅，咁所以已經超出咗呢個婚紗晚裝嘅範圍㗎啦。咁我覺得件事係有意義，咁同埋以前個年代就真係好靠手啦，咁但係因為時代發達咗啦，咁我都會發展唔同嘅線上，即係 keep 翻線下，但係亦都有線上啦，去點講？去好多唔同嘅 exhibitions 睇下而家嘅新科技啊，去引入而家我呢個行業咁樣咯。我又想問下嗱，即係頭先講到啦，即係做好多唔同嘅範疇啦。咁其實聽落去咧，其實好啱喎。社會上面好多人都需要啦。但係咧喺製作上面成本方面會唔會話高咗好多咧？因為你知以前咧好多香港係有製衣廠嘅，因為有一段時間就搬晒翻內地啦。咁你依家咁樣你幫人哋做嘅特別去設計一啲嘅服飾嘅時候，量一定唔會好多啦。咁即係個成本點樣咧？或者係話個客人會唔會話都要負擔一個
比較昂貴嘅價錢。我其實有一樣嘢，我頭先聽到阿 Cindy 喺度講咧，佢嗰個殘疾嘅衫，你呢個有冇諗過將佢成為一個即係mass production 大量生產？因為我嗰陣時我照顧我媽咪咧，好多老人家，佢哋要時時瞓床，咁變咗咧，你要同佢換衫換尿片啊等等嗰啲咧，如果佢要除晒個衫咧，就好麻煩。咁所以有陣時佢哋嗰啲咧，可能係淨係後邊嗰度幫佢換咗啲嘢咁樣樣，就唔使哇你要好多人咁樣抬佢。咁其實呢個我覺得老人多啦，而家咁有冇諗過呢一樣嘢都其實可以發展佢大量去做㗎喎？可以發展嘅實在太多啦。係啊，即係其實好有使命啊，其實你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idea 嚟嘅。嗱，頭先嘅嘉樂問嗰樣嘢咧，就係話嗰個基本成本啊，其實貴唔貴咧？當然大量生產係會平啲嘅。咁我亦都有同啲唔同嘅機構去傾，咁係當然有翻咁上下量係會價錢合理啲啦。咁但係少嘅咧我都唔會唔做，因為我自己本身有廠房啦，咁冇話幾多件起嘅，一件我都可以做嘅。咁當然係貴少少咯，但係始終我又覺得。點講咧？唔會開天殺價，即係我唔係呢一類嘅人，我會因應翻佢嘅需要，開翻一個實際嘅價錢俾佢，合理即係合理嘅價錢去俾佢，我就覺得瞓得着啦。咁嗱，如果咁講咧，譬如話揾料啦，有廠房啦，但係紙樣啦、起版啦，咁呢樣嘢係你自己做啊，定係要揾出？有師傅嘅，我自己廠房有晒各方面嘅部門嘅師傅都有齊。但係我覺得咧，即係我自己個人經驗啦，我相信即係其他 artist 都係咁樣，因為我哋做 artist 嘅話咧，其實最緊要出嚟一樣嘢就係唔好同人哋太似，同埋我哋都要求高噶嘛。即係譬如好似我聽到有一啲 artist 咧就話，佢中意揾阿 Cindy 嘅原因咧，因為嗱你諗下，佢好似都唔識發脾氣咁樣嘅，冧字字咁樣，然之後咧就揾佢就話我又想要瘦啲，但係我咧又想咧上台嘅時候威啲，然之後咩咁。講完一大輪咧，你知唔知佢嘅做法會係點樣咧？我聽啲 artist 講，佢會攞晒所有嗰啲布料，逐樣嘢，就算嗰個布料大家嗰個顏色好似，但係佢都會講得出呢一個成分係啲乜嘢。如果你做咩 event， 如果你個台係點樣樣，或者你真人見人咧，其實你應該點樣去分析？即係喺我嘅角度咧，佢其實佢骨子裏就係一個老師，同埋可能前世咧。其實就係一個二號仔，九型人格二號仔就係助人型。冇錯啦，啱啱我就想講，我今日係第一次識阿 Cindy 啦，咁樣。咁我覺得咧，佢俾我即係如果你話我哋今日係訪問 Cindy 係以設計師、時裝設計師。我覺得佢係一個有使命嘅設計師，因為我都識啲時裝設計師咧，大家都係向住我可能咧就想飛升國際嗰個款咧就可以咧，哇咁樣樣。但係我覺得阿 Cindy 佢嗰個範疇好似即係學你話齋助人啊、承傳落去啊咁樣喎。咁其實你自己都係我覺得你係都幾另類嘅啲設計師。咁其實你自己有冇一個目標，將自己係條路係諗住點樣行法咧？呢個我一路都有問自己，因為通常好多設計師都會有自己嘅 signature。譬如話你諗起頭先嗰個就會黑色婚紗或者呢啲乜嘢，但係我自己嘅唔會去設計一啲我自己中意嘅嘢，係我想令人哋。點講？有需要嘅嘢，有需要嘅嘢，令佢哋突出到佢哋嘅 signature，唔係幫我自己突出到我自己嘅牌子咁樣。係啦，嗱，佢呢一樣嘢咧，我就突然間諗起髮型師。點解咧？我都遇過好多髮型師咧，就係佢會想你剪一個佢想你要嘅形象，係咪？即係你知有好多藝術家都係，我覺得呢樣嘢啱你，但係我會同佢講，真係我好唔中意咧，唔係。你如果再係咁樣嘅話，你好似師奶咁，我心諗，但係我俾錢你剪頭髮喎，咁，即係佢嗰個嘅心態，佢就係用埋顧客嗰個心態，就係我以人為本咯。其實你嚟得，其實你想做一件你喜歡嘅衫啊嘛，有乜理由就係我想你着咁樣，我覺得你靚，每一個人嗰個性格都唔同噶嘛，係咪？所以就係呢個叫百客有百貨，百貨有百客，百貨與百客。係啦，就係呢個問題，即係頭先阿 Cindy 講嘅嘢咧，就正啱。我咁大聲，應該好似係，如果唔係，我唔糾正啦。係啦，我聽唔到。因為我正想講就係話，因為我琴日都有講過就係話啦，我自己去到呢家呢個年紀咧，細個嘅時候咧，我真係咧衫着人嘅。
去到我呢個年紀，我覺得係人着衫嘅，我唔會介意話俾你聽我件衫喺邊度買咩價錢，甚至乎我係話俾你聽我自己點樣改，就係啦，着出嚟嘅話，你覺得靚咪得咯，或者我自己覺得靚咪得咯，呢樣嘢我好主觀嘅，我想乜你中唔中意啫？即係我諗 Cindy 係就係呢樣嘢啦。個客嚟到講咗佢嘅要求，你滿足到佢，或者俾啲 idea 佢，而個客又認同咧，我諗你個滿足感會大過個名突然間就係話哇，俾人抬高咗佢咁樣。冇錯，即係細個嗰陣時，可能我都會追求一啲 portfolio，因為要 portfolio，所以就想有翻少少名啊咁樣。咁但係而家追求嘅完全已經唔同噶啦。係啊，即係希望可以做到幫到人嘅事咯。即係所以咧，佢除咗以人為本，仲係以愛為本咯。多謝你啊，Cindy，多謝晒， Thank you 你哋。